豬大腸保留一份豬絲味，是不小心還是故意的？啲鬼佬諗嘅諗唔明白，喺豬裏邊最邋遢嘅部位，原來係最貴嘅噃。再翻到國內，南方北方廚師咁多年嘅打交，佢哋共識先達到統一啦。你係臭咧就唔係臭，你係香真係好香。今日左個山椒豬大腸，啫，上菜。豬腸點解最貴咧？佢一斤就唔貴，但係做熟咗之後，佢真係慘過滾水淥豬腸啊！生豬腸買翻嚟，拆咗半斤油，然後攞住水淥，縮剩得1斤得2兩。好啦，嗱，首先咧搣咗啲多餘嘅油，但係呢啲油留翻嚇，你唔留油咧，豬腸冇種風味嘅咯喎。然後咧反轉落去，好玩啊！咁啲豬腸咧裏邊啲壁咧就好邋遢嘅，鹽同生粉將豬腸腸壁嗰啲雜物啊帶走去，唔需要洗咁乾淨。保留一份豬絲味，你都傻嘅，我就唔做啲嘢嘅，我洗乾淨佢嘅。咁我哋斬碌碌啊！喂，咁簡單，唔使我斬俾你睇啦嘛。咁都唔識，你唔好做啦，等住食啦。好，將豬腸啊，我哋先調個醬先啊。一見到5虎上將，我本身係興㗎啦。點解咧？因為我中意醬，先放啲蠔油啦，又放啲南乳啦、生抽、豬油醬，之後咧放少少五香粉啊。咁樣咧可以令到豬腸嘅味又突出，更加香。然後咧我哋俾啲砂糖佢啊，因為啲醬全部好鹹嘅，俾糖佢咧成個味道和晒。嗱，呢條3兄弟，蒜子、連皮嘅薑、乾葱頭，公式嚟嘅喎。啊，即係我哋加翻少紅葱啦，同少辣椒片咧就靚啲點啊？最後俾少芫茜啊，下一步燒鑊水。嗱，水滾咧放落去啊，一落去咧佢就收縮咗噶啦。咁樣之後咧，佢加快排水，我追上嚟就香啦。30秒。咁我哋下一步咧就索水。好多人唔濕水咧，咪追到成煲水咯。死上嚟又韌咧，咁咪失敗中嘅失敗咯。你睇下，我索完水就咁多水啊，陰公嘅真係。冇整隻追豬腸變咗炆豬腸啊，大佬！安全起見，再索到透晒為止。2斤幾嘅豬腸得翻6兩。好啦，呢時間咧，我哋撈翻個醬落去啦，俾2匙羹啦，夠噶啦。搭少老抽落去，整佢香啲，色靚啲啊。OK， 轉個爐，轉過嚟。呢度先係我主戰場啊。好啦，呢個主戰場咧，只要個煤氣爐夠猛啊，追嘢先有力噶嘛。俾油先啊，薑蒜，將嗰個有皮嘅老薑同蒜頭咧逼啲香味出嚟。我倒埋薑葱嚟啦。追嘢一定要慢火啊！我哋將啲豬腸撈落去啦，不斷攪動佢，聽盡量受熱均勻啊！呢個時間咧，俾少酒落去，追嘢4個原則啊：夠快、夠熱、夠香、夠味。追2分鐘，倒埋啲青料嚟啊！最後倒芫茜就得啦。好，起煲，趁得熱啦嘛，肯定試下先啊！好似趙香口膠咁，但係咧有肉感喎，嗰種咀嚼口感爽滑甘香。雖然咧豬腸收縮好緊要啊，但係水腸韌韌地爽嘅。我佩服我哋啲中國人有一個變廢為寶嘅民間智慧，再加上我哋老講啫煲嘅方式，喺短時間裏邊令到佢緊熟、夠香夠味、夠火氣，越嚼香再寫小塊。其實咧，我覺得冇乜食材俾得個豬腸種魅力啊！呢個就係我哋日常所講嘅民間美食。